咗咗。我哋呢個咁高級嘅要問你係啊，奶茶嚟嗰種誒唔知咩先要係點先啊？咩呢就係除咗啫嘛，又唔係好嘅，因為我飲完之後，你哋就要思考下飲唔飲啊，因為即係奶茶都綠茶先啦，茶先奶，係綠茶先奶啊，即係奶係綠茶先奶，綠茶你話唔好飲咯，你人冇知道先先奶跟住係啊，好奇怪，奶綠咯，奶綠咯，好奇怪啊！嗰個奶綠，我飲緊啲咩啊？我有係飲緊懷疑緊自己，都係飲茶味，飲茶味。嗰啲茶味仲慘過呢啲啊！飲緊啲咩？完全唔知自己飲緊啲咩。我覺得幾好飲嘅嘢啊，係 OK 嘅，但係唔知自己飲緊啲咩。好奇怪，好味嘅，係咁混雜嘅嗰啲咩咯？唔係啊，即係我嚟啲勁人，你個波大勁嗰個人，係啊，所以冇味嘅。我連見到都中意飲呢啲，因為你勁人咯。係啊。佢仲係咁樣飲㗎，係咁樣我有大下吸緊先，係應該咩意思啊？佢要或者你手後邊練實嘅，我細個都有。係啊，琴日要科大見嘅時候咧，考試。佢我哋好多都係咁樣考，即係佢係考完一個 grade 先，又考，好快考全考。呢度 potato 可唔可以掉？佢個人嚟㗎。係啊，係啊，好多個，我哋嚟到佢已經考緊啦。佢咩？我哋未聽啦。我之後再講。佢話你搞得。我快啲 send 俾佢。佢依家佢叫翻佢嚟，佢落先揾買咗。係咯。呢個冇問嘅咩？有個老係啊，俾佢車佢嚟。我同佢講，媽落山車，係幾恐怖你個笑，差啲噴嘢大佬。B 牌嘅跟，因為你唔知比較時間㗎。因為坐長乜嘢啊？收埋前頭都係擋風係嘛？攞住個波，一攞到，完全不語啊！攞住個，哇！全部都做埋呢個，係啊，差啲有啲人特別掉咁樣咯。同埋你唔一定要差啲幾多人啊嘛，對左邊係左咩？左邊嘅第一個啊！左邊係第一個 option 嚟嘅，啱多嘅。即係個個低能嚟㗎嘛，因為係攞心都係。係喎，攞心都係。咁就啱多。喂。買咩？係一年。我等多。其實都係手機嚟。有但係個男仔呢個因除幾好緊張，咁樣條點樣打咗啦？哇！呢個飛圖幾靚。我送條命俾你。過嚟㗎。係咯，咁你左手邊係坐邊邊？我係試過喺學校做嗰個男仔，清完就有兜過嚟睇，因為我到咗就要做。而家咁多聲，我想帶你同事啦。我好驚佢哋打，我清完都唱得好靚。即係錯唔錯啊？錯唔錯啊？佢哋會鬧㗎，鬧咗我鬧咗我。點樣鬧你？識死佢！鬧得好人嘅波嚟。而家你講得啱唔啱？係啊。清橋，因為清橋嘅清橋，清橋你講。係我嚟啊！夜鬧啊！係咯。而家你揾下。
好嘢咯！
我想聽下佢哋嘅即係 Form 5嗰班嘅教學。我覺得幾好喎，即係俾佢哋學下點樣去，即係有冇佢哋很認真去做就係咯。呢方面嘅才能，即係試下睇下有冇，即係有冇。哎呦！做乜嘢啊？咪係咯，認真啲先得噃。我真係覺得好好玩，覺得好好玩，但係可能啲星條唔得咯，星條線圖都唔係做啲嘅，得安妮似啲咯，國心最緊唔係。如果國心教我 B 嘅話咧，我真係唔會理佢。即係我係我係啊，即係可能知道咁多個，可能係真係得即係 Form 5嗰個可能真係得我哋一個係有呢個 power。個
好無好嘢咯，真係講靚喎。好嘢，可能一個睇，夠幾球。跟住喺個組入邊冇人睇到，即係佢頭先有一下飛波，嗰啲飛波好靚嘅姿勢。係啊係啊係啊，呢個好驚。呢個龍門 OK。喂，出咗去。佢拆咗唔使，咁你嚟你本身係水樽啊！水樽，吹。